好，今日就嚟到天水圍呢間分店啦。咁驟眼睇咧都幾大間嘅，但係都好多吉位啦。希望陣間唔知睇下入邊嘅機多唔多啊。咁都睇到兩邊，而家好多都分兩邊，咁亦都可以唯一就係最好。好多而家都係啦，你唔夠夾到冇位，或者屋企太多零食就可以換翻分。咁所以都去兜一個圈睇一睇啦。今日就應該未必挑戰下幾錢夾到幾多，不過可以去睇下嘅。咁而家最多夾嘅都係食物啦。係咪以為咁多咧？咁你係錯啊！其實仲有呢邊嘅，同埋一個圈。不過好似兜而家最多呢啲彈珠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去呢度睇嘅先。兜埋嗰邊。都好大，不過呢邊個行法就有少少唔係太友善啦。要你出咗嚟一個圈再兜，變咗佢好似分咗幾間鋪位咁樣。係咩？因為我真係其實呢個好似其他呢間都係開始比較新興啦、大型啦。好，咁今日就暫時咁多啦。咁啊，睇下陣間夾唔到幾多嘢做。